執佢。玩我咁高，唔係咁你之前都係。我哋都要翻去。挂。
我知我哋。其他，我有彈，我機。早知唔收咁多。我頭先嗰下收你都失咗撞咗我個口度啦。係啊。如果你呢度即刻預咗，佢頭先成個嘢冚咗落佢哋，咪就係頭先嗰下咁，我唔可以撞，唔想成個撞住佢啊嘛。我自己卸咗半部嚟，即刻淤晒啦個位。好靚喎！即係又傷咗啊？瘀咗咯，啱啱做完咗即刻。唔係咁，我哋難得有人讓下先啦，大佬。你收多人冇人。嗰個向後坐啊！我驚撞冧有啲大鑊啊！
隻腳趾咧，咁冇咁但係咧好似冇用。你咪啲指甲刮到啊！因為你如果長波咧，你踢咧，你點嘅咩？我唔會喎。而家我就住嚟走啊嘛，都唔去撞。即係斬波嗰唔會啊！唔會，你點會斬波夾嗰隻腳趾啊？咁腳你咪隻鞋唔啱入。唔係啊，唔係同埋你斬波你用呢個位斬嘅喎，即係得佢篤波啊！你篤波啊？篤波定斬波啊？佢話佢斬咯，但係如果斬咗冇理由嗰個位噶嘛。可能我又啱位，但係真係唔啊！有冇掌上下先啊？係啊！我打咗我踢，你睇佢幾重視，驚表現唔好就即刻報定案先。一揀到佢又話自己傷咗踢。佢都話傷嘅，佢心紅。我覺得拉親大髀喎，呢啲冇得拉親。但係佢話佢拉親大髀底，但係頭先踢落唔似喎。大髀底。大髀底行都已經係慢慢先得。佢硬件好，佢係爭開竅啫嘛。係啊，梗係爭好遠。佢之前咧，我聽聞之前係即係鳩考嘅，大家係好話聲，因為佢快，佢一快就其實變咗。跟住佢仲無限體能。係啊，黐線有一踢，好表現啲喎，佢隻比賽。喂，咁喂，佢踢大場嗰啲係唔係佢無論。唔係你無論比賽定咩，你大場呢啲係好有着數，一定係好得人中意㗎。佢踢草場，即係嗰啲大場咧，嗱佢不過佢踢大草，佢踢啲佢踢啲七人草嗰啲，因為啲場細，佢爆得仲大草就唔係你七人草，你近龍門啊嘛。點冇大力？唔係，但係佢咁嘅體能咧，大腿點都一定有一席位㗎啦。你肯走有邊個唔中意用啫？呢啲對面啊，即係對面7號嗰個啊，本來話幫我哋㗎嘛。係啊，佢係好快㗎，佢之前都好快啊。我肯走㗎嘛。係咯。肯走呢樣嘢已經夠晒食㗎啦。幾多歲啊？後生？都唔係後生嘅，佢都大喎。好勁嘅佢啲體能。呢啲真係天生有優勢。佢之前冇咁瘦添嘛，之前而家咧越踢越瘦，佢應該大喎。咁犀利仲跳到，要需要好大嘅運動先得。佢應該幫我哋啦。係啊，為咗本身話幫我哋㗎，跟住隔離唔夠人嘛。而家夠啦。而家夠啊！而家夠啊！我調翻嚟過翻嚟。可唔可以過翻？我唔想同呢啲玩。嚇？你係玩呢啲喎？走到啊！你都走唔到，我哋都走唔到。係同埋你對面有 Henry 嗰啲，對面中間個44咁樣排好舒服㗎嘛。係啊，死我屈機啦！44成日都係 one touch 㗎嘛呢啲。佢直頭係前面又有識走嗰啲仲舒服。真係大佬。哇！最有波㗎。第一次踢好似喺嗰條仔九龍城嗰次已經知啦。我而家出面嗰南山嗰個。開波嗰個？哦，好似有啲人，好似碼頭圍，好似冇。
咁踢 lift 嘅呢度，我我哋都係玩嘅。推到。佢哋可能有啲有嘅，即係佢哋即係唔係呢班？但係就唔係呢班。其實我都中意踢大。邊啲力嘅地方？11人。11人好遠喎。哇！你11人踢大其實舒服。同埋咧，我而家我呢個位咧，即係夜市呢個位咧，成日運嘅咧，而家到你啦！越嚟越細力，成條波出嚟，冇得都呢條球㗎。而家射啲波出嚟全部細。而家成幫我攞角度㗎嘛。我攞我都唔夠力，我好似啊！呢個細場咩？呢個其實感覺上細嘅，我執落去嗰下我就知舐晒嘅。應該大場，幾多個啊？應該初係車人，呢個出嚟。大嘅。我最近跟邊阿 Sir 踢住我啊嘛。草其實越多人越慢㗎。係啊，係啊，我企喺嗰度嘅啫嘛。我企埋得啦，唔使咁樣跑嘅。你如果唔係踢比賽做，我上次咧，佢哋咧成公司，越慢。同嗰啲飛揚即係林大輝，佢有啲係哇，佢揾啲男嘅，即係照格嗰個啫。你睇下先。嚟。好啊，拉住我嚟啊！錯點解？咪頭先佢跪落去嗰嘢咪即刻瘀咗咯，帶住護膝都瘀咗啦。跟住你要買到。我仲想慘啊！收。唔係我都隔住都瘀咗就，真係冇心。要翻埋佢就俾佢擲住咗啦嘛。我肯撳你機別緊唔係因為我都收緊啊，跟住我咪個膝頭撞咗落個地下，我都瘀咗㗎。個地方唔係好快嘅喎。係咯，收個身重手唔知你啊，大家都係唔夠。一衝埋嗰下。唔係好似啊！咩事？你唔係幾個月冇做運動踢波啦？冇邊度踢啫？對上一次就係最順利太古。係啊！好重啊！而家冇嘢，係咯，而家冇嘢。係啦，但係都冇科踢嘛。大家自己做。可以嘅。而家唔對大家。放假啦！而家放晒。咁快？佢今個星期已經放假。早一個禮拜。係。放到成10號喎下個月。10號，唔知係咪咧？咦？應該冇咁。佢將復活節嗰啲調咗上嚟。哦，但係復活節就冇一個啦。係啊。哦。因為學校附近工程咧。哦，佢順便都 OK 喎，佢呢個法。但係你哋就可能整個幼稚園個 part 咧，要整咗先。幼稚園？因為佢喺個屋苑嘅側邊㗎嘛。哦。咁嗰個屋苑呢個大圍都差唔多搞。但係佢商場，佢係爭商場個 part 咯。做埋維修天文，咁樣咪可以。唔係我哋喎，幼稚園嗰個。隔離先。隔咗條。你嗰度係咪其實維修咗？都唔會。要學嘅，唔知過幾多年幾年學嘅。你又有咯，你未仲係最舊嗰個啫。定可能佢已經油咗，又變翻舊。而家係唔係？呢度會用個鎖係接翻啲。唔搞咯，外觀唔變係啊。睇先啫。得你變又好難嘅。咦？咁你泊車？泊翻佢個停車場。佢有嘅，但係抽咗啦。唔使抽喎，都入紙入去就有。冇人。唔爆咯。咁正？因為貴喎。要幾錢啊？3500。正常。哇！新界貴㗎啦。寶林好似都係我之前2-3年前個 friend 話寶林翻嘅，好似3嘅。整錢㗎差唔多。唔知係咪？應該係啊，公共9成都有。
即係舊式舊啲嗰啲出嚟。因為有幾多大？係你可以咁講。佢嗰間同鋪價一樣，鋪價3600。鋪大即係250。我而家咁睇，我覺得佢唔貴。即係鋪大唔貴咯。唔貴啊，唔貴啊。咁會唔會你係計派月租拍試過，如果你出入好，條數好難。因為你做係翻個鐘可能真係得。係，但我譬如我晏晝嘅話，我就冇得翻去。佢23定24蚊。咁你拍4個鐘已經夠，我差唔多夠。咁所以佢月租一日都係8嘅。如果你即係冇事又至好，有時要翻去留幾個鐘，跟住又翻入去留幾個鐘，哇，都200幾喎。咁啊唔抵咯。唔使入紙。佢係要入紙，但係佢唔使扣，唔使扣。有位啊嘛。係咯。我係因為第二道紙咧，啲人間100零夠。係。睇到。睇唔到你。我疏唔到啦，嗰個幾鬼大力，一下就點嚟啊揀？攞唔到腳嘅？不過腳發唔到力，撲你個街發唔到力，踢個波出嚟啦！有位踢先得㗎，有個踢走咗啦，啲波全部。唔係啊，佢哋都唔係好逼㗎嘛。萬加埋車中萬3，按照搞晒啲數咪可以。我喺我咩油麻地嗰度，佢仲租緊啊嘛，買張即係租個位咯。如果而家擺呢度就唔租先就3千人，先就停咗3千人。貴，好耐以前1000啫嘛。最初嗰個嗰陣時都3300嘅。最初嗰個8千嗰個貴嘅咩？2000幾？有冇神？ 3000定3300？啲衫咧，嗰陣時係興嘅，而家唔知。但係觀塘嗰啲尺鋪租好貴喎，佢多咗好多啲新商場咧，咩都抌晒嗰啲喎。抌晒啦！嗰陣時仲要變嗰個咩亞洲嗰個。 係啊，抌晒啦。等訂翻嚟嗰啲。係啊，係啊，靚波。我嘅。咁佢就好似個禮拜有食飯。有次喺當唔食嘅喎。得唔得？即係而家你都係知個禮拜都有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其實冇變嘅，但係近咗，翻屋企都係。而家4個字翻嚟，以前半個鐘。啱唔啱？街市冇人。即係好似我特別佢一檔菜檔，一檔肉檔，魚檔佢周不時都唔可以。開咗都冇嘢賣。魚都冇嘢賣。冇啊，冇魚賣。
有惠康，我唔得啦，佢嗰日冇㗎嘛。有嘅。我再唔係行到隔離村都唔係好遠。我隔離條嗰個雖然細，但係多嘢賣。再唔係我出大埔分賣，你真係要。其實行都行喎，10分鐘。同你哋嗰度行去商場差唔多啦。如果去行去大街市，同埋行隧道啫嘛，冇。即係開咗個空氣清新機，炸咗之後有冇啊？都有啊。有咩啊？呢啲蟲仔咯。因為佢加先。係有時有上嚟整石，即係整個樹石一齊出嚟就一件。跟住佢唔係喺佢個袋隔離，喺個袋隔離嗰啲蟲，連啲曱甴仔走咗上嚟，我懷疑佢帶喺佢個袋度，一路都冇。定係因為其實係啲垃圾嘅事。應該唔一路都冇。我哋仲開始，佢嗰條有水佢有啦，跟住之後都冇嘅喎，即係佢走咗之後都冇。幾多？細啲咯，住兩樓，又唔係真係好大分別。我就咁睇，唔係真係咁都整到三。佢哋做間房叫做有衣櫃有張台，有得坐喺度喐下。我諗細個都會有嘅，大個再換翻啲。會啊，會啊，會啊，我哋先。我諗要係嘛？佢都冇睇少嗰兩個衣櫃都買到都收。
波喂。望到追到嘅位置，而家係係啊，我見到阿德已經冇力。係啊，冇多直場。我覺得應該好啲。頭先做咗撞斷咗嘅隻腳。頭先嗰下咪撞咗咯。但係我見你射嗰個地方。我係射，我都係㗎。一船唔係撞咗落去啊！收咧，嗰個係佢戰手。喂！我變出，變出！我冇佔住底，我冇揸台，所以我咪抌你。嗰啲交對嗰啲。頭先佢都你生都覺得唔夠快啊！如果你幾死我一定要落去嘅，不過我就唔好落。係呢個我已經冇力轉身嚟做。我頭先走落嚟嗰時，我知道你想逼啊，但係咧，我再企出邊個翻嚟，因為我後面太個空間太大，我翻嚟你做所以我都唔係好逼到好。太咯，我只可以太好逼啊嘛，
嗌我落嚟。係啊，咁佢哋都逼緊，咁我都要留翻後㗎。唔係我再，唔係啊，即係我要留翻少少，留翻少少位俾我追到，同埋啱位出唔到嚟。阿威出唔到嚟，如果阿威出到嚟，可以，因為佢都係隻亦高度。但係我哋頭先中間冇咗個通窗話，所以頭先咪阿簡成日俾錢，跟住我肥攞波啊！其實suppose呢個應該係你最肥，你高咗一抄盤，我其實我下下啫。對面咪話講個城市咯，邊個城市啊？即係成日講嗰波大有啩呢個。啫，我都避㗎，我都驚啊！知道應晒啊！怪啊！唔係你知佢好識嘅動作。上次阿明帶嗰兩個 friend 咧，有啲似呢個其實，你可俾佢。而家阿塔地要換啊，嗰個唔係嗰次見過嚟啩？上次喺打邊打嗰次兩日，都擺喺度啦，邊位幾位都有，咪一嚟有兩次，結果喺度啊。我啫。我問你啦，你可唔可以打隻高甩身？喺呢個度，你一睇都唔咗。我呢隻腳好做，我呢隻腳我呢隻腳，我呢隻腳係有少少毛嘅，即係寫咗好多。我夾硬係嘅。我踢大場有位大場係特別細個，嗰啲重氣。轉身已經走呢度，
啲啊！喂